嗱，呢度咧就係咧啟航1331嘅大閘口。咁咧啱啱喺正咧嗰個天橋嘅下邊附近嘅。如果將來呢度咧可以打開嘅話咧，嗰啲可回收物料咧就可以連埋架車駛入嚟，泊喺度落貨咯。跟住再望下呢邊，呢邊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8個嘅垃圾站，就啱啱好將清洗乾淨嗰啲箱咧就擺落去咯。跟住之後咧就係到呢度啦。呢度咧而家咧佢就唔似綠色區嗰度咧拆咗啲欄杆噶嘛，綠色個區域拆咗欄杆噶嘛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呢一度如果拆咗啲欄杆，每一個單位咧就負責係清洗一種物料咁樣咧。例如好似呢個咁啦，呢個就金屬啊、紙啊、塑膠啊咁樣咯。再唔係就玻璃，玻璃其實而家都有個產品責任制嘅，都應該唔使我哋處理。同埋大型活動咧，好少用玻璃嘅，多數都係金屬膠同埋紙咯。係啊，就係呢幾樣啦。廚餘都唔會運過嚟㗎啦，廚餘喺嗰邊㗎啦，就係咁咯。咁樣喺度落咗貨，啲箱可能擺住喺呢度，跟住喺度清潔完乾淨啦，就入箱擺喺度。吹乾佢啊！吹乾佢嘅位置可唔可以喺呢度啊？呢度咪有條走廊呢啲位嘅，擺啲層架車喺度吹乾嗰啲洗乾淨嘅嘢咯。再唔喺側邊都有好多位置啊！哇！呢度幾猛太陽，係啊，呢度咁猛太陽都喺度曬乾啲佢都得啦。係咁多啦，拜拜。